掌係啊，跟住前面掌係。我㗎有支水喺前面啊 Sir。係啊係啊，傳過嚟啊，麻煩。
亂晒出去。跟住係啦，係啊，跟住係啦，跟住一齊跟係啦。我啊，唔使講，你唔使講，你唔使講。哦，擺翻過嚟呢邊啦。我知我知。哦哦。你上翻嚟。係。你當係會㗎。比賽如果跟唔到，譬如你同前面打仗咧，我頭先嗰支，我唔要呢支係批嘅，批嘅呢支。照跟翻。OK。得啦，得啦。如果唔奇有時會撞嘅，咁你撞完之後唔好坐喺度幫手，再跟翻，跟翻成個冇問題嘅。咁你同埋例如咧，你前面嗰個人撞咗咧，即係佢，例如佢撞咗，或者佢 hold 咗，你唔使跟佢 hold 㗎，你跟佢再前面嗰人爬就得㗎啦，佢自己會插翻入嚟㗎啦。
快。其實應該要慢啲，要慢嘅長啊嘛。我應該後面有抽嘢，微鏡啊、水樽啊 ，sorry。我幫你攞啊！呢支咩嚟㗎？阿 Johnson 呢支棍啊 ，Johnson 支棍，俾我。俾埋我。要咩？我幫你攞住。啲獎唔好掉上嚟，自己揸住啦，第二隻手。你幫我掉係嘛？誒嗱，第二隻手先，冇人喺升交。你叫住先差唔多啦。小心啊！做咩？扶住嚟行啦！喂，扶住欄杆啊！冇人喺升交。啲獎自己拎喎。拎埋上去啦。阿富哥，阿 Ella 姐我等你㗎啦。幫手拖佢上先，拖佢上。Hi，hello， 我影緊相啊，仲影緊啊。我哋俾啱啱 Johnson 先。